Yo，hello，大家好，又係我 Aiden 啊，歡迎收睇我電腦區 channel。咁今日咧，我哋繼續嚟玩翻呢個嘅戰艦世界。咁咧，如果你好奇點解會繼續玩翻咧，因為咧響大約2個禮拜，唔係喺大幾日前咧，我直播玩咗呢個嘅World of Warships 啦，即係中文叫戰艦世界。咁個戰艦世界咧，我見好多人玩啦，最近我上去直播都講咗啦。所以咧我就即係都自己開賬戶嚟玩下啦。咁樣咧上一個直播啦，我就係用呢個日本兵啦嘅戰艦啦。咁今日咧同喺前蘇聯啦。咁今日咧我就繼續玩呢3部啦。咁如果大家冇得直播唔緊要，我而家咧如果時間仲係許可嘅咧，我玩埋呢2隻啊。好，咁我哋第一隻咧就嚟玩呢個嘅美國軍艦。好。加入就好啦想同而家撈緊嗰時咧，同大家講下啦。如果大家咧上嚟睇我個 One Week One Vlog 啦，都知道咧，我係有拍過啦，即係拍2集啦。咁第3集咧幾時出咧？第3集咧就會喺今個禮拜出嘅。咁點解上禮拜唔出咧？因為上禮拜咧我冇地方好上，即係輪唔到上同去。所以咧我就即係會褪後1個禮拜嚟到去拍嘅，係咁。咁咧繼續講翻啦，喺呢條 game 咧裏面咧係分別有4隻艦嘅，有航母艦啦、主力艦啦、驅逐艦啦同埋巡洋艦嘅。咁咧喺呢個咧呢個嘢裏面咧，我哋就係用呢個嘅我哋咧首先咧係可以打爆晒對面敵軍裏面嗰啲戰艦啦，或者係直接搶人哋嘅地盤啦，搶到人哋夠鐘啦，咁咧你就係可以贏㗎啦。嗱，俾大家睇下我頭先呢個咧就係嗰個美國嘅戰艦嗰個外殼。已開啟自動駕駛模式。已開啟自動駕駛模式。嗱，大家咧如果有玩開呢個戰艦世界咧，或者冇玩都唔緊要嘅。如果你喺開我玩咧，其實咧你應該知道咧，佢係用普通話嘅，即係佢係冇廣東話喺裏邊嘅。所以如果大家咧係想聽翻廣東話咧，呢隻 game 就唔好啱嘅，即係唔聽普通話嘅。咁呢隻 game 唔好啱嘅。佢做得比較仔細嘅。我的天哪！來給他們一點顏色瞧瞧。咁點解咧？如果大家咧有玩開其他嘅遊戲啦，都知道咧佢係啲子彈咧係可以穿過嘅。呢個嗱，如果向前咧，淨係可以前炮嘅啫。但係側邊咧，佢2支炮都喐嘅。跟住咯，咁啦，如果向前咧，就成個。然後3號炮咧，就已經係空埋咗邊㗎啦。你睇認真啊！發現敵方巡洋艦。你叻到烏蘭別站。已關閉自動駕駛模式。击毁了一艘敌方巡洋舰。炮嗰度咧，門咧其實你係可以飛嘅。咁咧，如果你喺呢個嘅戰艦世界裏面咧，你就可以喺呢個嘅巡洋艦
启自动驾驶模式。我把你。敌方巡洋舰被击毁。我跟住個隊友。哎呀，怕明都發覺。敌方巡洋舰被擊沉。搞掂。哎呀，我贏咗，我哋啲機。咁咧簡單介紹下，我唔知你直播有冇講過啦，我唔記得咗。呢個嘅呢個 game 公司咧，其實咧佢係有其他 game 嘅，除咗呢個嘅戰艦世界啦，佢係有呢個戰車世界啦，戰機世界啦嚇。會唔會玩埋其他嗰兩個咧？我未必會玩，但係玩會即係會真係唔玩咧，就一直考慮就唔玩。係，總之就係航母艦、主力艦、巡洋艦、驅逐艦呢4隻艦啦，主要呢4隻艦。咧航母艦咧，佢上面真係有航空母艦，呢隻喺飛機上面嘅。好耐啊！快啲啊！我知道。呼，點個孖寶兄弟，唔知大家有冇玩咧？孖寶兄弟應該日本翻。我第一次接觸孖寶兄弟應該係好耐之前我玩呢個嘅係咪任天堂叫做 M 字頭嗰個唔知係咪任天堂啊？好似係啊。佢哋玩呢個嘅NDS 嗰陣時咧，我係第一次接觸呢個孖寶兄弟。已开启自动驾驶模式。感谢你，可以。十分感激。了解。抱歉，我必须拒绝。嗰啲叫咩啊？嗰啲叫做嗰啲航母艦嗰啲炮咧，好似大聲。觀測到地平線上的敵方部隊。好似同大家講多樣嘢。我直播啦，我直播啦。話我驚我尖低會有8米情況啦，因為我冇風擋。係冇用風擋，我梗係冇用風擋。咁所以我係。已到达导航点。已到达目的地。即係頭先我直播咧係冇。如果大家都仲唔知咧，我嗰啲咪咧係用嗰啲即係啲實質裏面啲咪，即係打機裏面啲咪嚟嘅。开启自动驾驶模式。都用慢啲。唉，差啲。敌方巡洋舰沉没。长官，我们正在失去动力。
巡洋舰沉没。啊，打爛嗰隻，開心啊啦！打爆佢！我方队伍取得领先。已到达导航点。我哋死下啦！你俾咗啊！你知啊？我们的胜利在望。已开启自动驾驶模式。其實我覺得好簡單，唔知點解啊，我覺得好簡單。總之我覺得好簡單。咁啊，我先同大家預告定啦，我可能咧禮拜六嘅一係禮拜六，一係禮拜日咧，我會即係遲啲咧，可能 Facebook 咧我先同講一講，即係喺度同大家講講啦。如果你仲未 like 我 Facebook 咧，你快啲去 like 啦嚇。咁我咧，我將 Facebook 我嗰條 link 咧擺喺我個咩信息欄呢度。好啦，咁咧我到時會喺 Facebook 咧就講翻我幾時開個直播嘅嚇。咁啊有機會係今個禮拜六啦，或者禮拜五都有可能嘅。禮拜五大約7點到8點，可能8點半啦，大約8點半到9點咧，呢段時間我就會開直播㗎啦嚇。咁啊，到時記得留意我個 Facebook 啦。留意個 Facebook 都唔緊要，記住留意我個YouTube channel 就啦。唔知你星期五六日你8點半到9點鐘呢段時間，你留意下個 channel 啦嚇，隨時會開直播㗎。可能嗰個直播咧，我可能繼續，我可能玩幾隻 game 嘅，玩《戰幻世界》啦，又或者可能會帶大家行下 Warships 2嘅世界嘅。不過咧，我想講一樣嘢咧，Warships 2咧裏面咧，我可能會有啲即係個畫質冇咁靚，因為電腦咧所限，所以咧Warships 2個畫質咧可能比較差，咁希望大家咧就見諒一下啦。好啦。咁咧而家咧應該就睇到呢個英國皇家海軍嘅嗰艘戰艦。已开启自動駕駛模式。到啦。我哋好快。已到達導航點。啊？已到達目的地。咩啊？我話呢度啊，兄弟。已開啟自動駕駛模式。話到到目的。哇！呢度有隻嗰邊㗎，哇！嗰個嘢 back up 唔得喎，呢隻船，得翻呢隻船喎，得我同呢隻船喎。发现敌方部即係队。去晒啲軍隊嘅，即係去晒中間啲基地。我隊友咪走咗啊嘛，諗住，啊個隊友好似賣隊友啊，諗住，唉冇啊。呢邊好似冇乜你講話冇嘅呢邊。已關閉自動駕啊駛模唔得，我式。真係发现敌方巡洋舰。
嘅呢开启自动驾驶模式。隊友，我嚟緊啊，隊友，等我一陣，隊友。你死人上我呢把 B 3支炮。开启自动驾驶模式。啊，對啦，咁好嘅，我幫佢做走佬。爛派瞄準緊，有冇幫我？佢幫我嘅。我们的胜利在望。最大馬力場。别朝你的队友开火！